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有啲嘢好開心啊，所以想分享下。話說我今日收到2個稱讚啊！第一個稱讚咧就係咧我去買喼喎，咁就喺旺角嘅一個樓上鋪啦。行下嘅時候，咁上邊咧就得一個職員係一個姨姨咁樣啦，60歲左右。然之後咧我就喺度睇啦，我就問佢可唔可以開啲喼嚟睇啊？咁樣我想買個，本身我想買個前有開得，中有開得嘅，咁佢就介紹咗一個俾我啦。本身都覺得幾好嘅，同埋個價錢好相宜嘅。但係之後咧，我睇下咧，佢無啦啦話介紹個今日大特價俾我，咁就攞咗一個咁嘅喼出嚟俾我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發覺佢推介嘅呢個喼咧係大特價，同埋呢個 quality 好多啦，話個碌係日本碌啊，然之後入邊個質地好好啊。雖然今日唔係想講喼，但都可以開嚟睇下我個新喼。佢係咁樣前開嘅，然之後咧，睇唔睇到？係啲好實淨嘅帶啊，同埋一啲同我之前睇啱嗰個喼呢個價錢一樣，但係佢就靚好多咁樣咯。然之後個姨姨咧無啦啦話係因為見到我好善良，所以就推介呢一個得返一個嘅特價喼俾我咁樣。然之後我就問：咦，你咁短時間都睇到我好善良咁樣？跟住佢就話：係因為我好有禮貌，即係問佢可唔可以打開喼嚟睇下嘅時候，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啊咁樣，好搞笑。但係幾好啊！我善良對人，佢又對我好返。然之後佢就介紹咗呢個咁靚嘅大喼俾我啦，真係好抵，under 1000蚊啦。總之喺 Sogo 啊、AEON 嗰啲買可能都唔止呢個價錢。我諗都差唔多啩，但係呢個質地都真係唔錯，所以我都幾開心。然之後咯，我就去咗麥當勞食嘢啦。咁喺麥當勞食嘢嘅時候咧，就搭台斜對面有另外一個姨姨，又係即係婆婆嚟㗎，嗰個就比較大年紀少少。然之後我就點咗麥樂雞，我喺度食緊嘅時候咧，見佢望住我，咁我就唔知佢做乜望住我啦，可能八卦咁樣。然之後我就問你食唔食麥樂雞啊？試一件啦咁樣。然之後佢就話我係食齋嘅。咁我就覺得好好奇，你嚟麥當勞食齋，你食得啲乜嘢？咁就同佢打開話題傾偈咯。然之後佢就話佢係食嗰個蛋包咯，麥芝蛋包、薯條咁樣。佢就話自己係以前某間麥當勞嘅職員，做咗幾年，但係咧係1990幾年做喎，成30年前咯。然之後又話自己攞咗服務獎啊，總之就講咗好多當年嘅嘢。然之後又話而家點啊，又話啲清潔公司啊乜乜咁樣啦。咁就講咗好多嘢。然之後我就喺度聽，係，我覺得。之後嗰個婆婆佢就無啦啦話：你咁好嘅，同我傾偈咁樣。跟住我就覺得原來係咁嘅，我都係一啲少少嘅陪佢傾下偈。原來都收到，即係好似好做到一個溫暖人心嘅作用咁樣，亦都收到佢嘅 feedback 稱讚我咯，所以我都好開心。我想嚟緊咁樣拍多啲日常嘅嘢，日常開心叫做日常好開心。加一個系列叫做日常好開心，可以唔使點樣剪接嘅，好快好短咁樣，希望多啲人睇咧。同埋呢個器材有啲難搞喎，呢個咪有時又駁到，有時又駁唔到咁樣，希望佢生生性性啦，喺我遲啲去旅行嘅時候可以收得 OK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拜拜，多謝收看。